大家好啊，歡迎再次收睇點睇。今日我哋去食點心放題，去邊間？去 Essence。佢嘅地址係東涌文東路51號樂富特東薈城酒店大堂。交通方面，去到港鐵東涌站 C 出口，步行大約幾分鐘就到㗎喇。夠鐘入去，但係入得比較慢嘅，因為佢唔夠職員帶位啊。佢都有自助區，都有少少嘢自助嘅，有沙律菜啦、粟米生果、菠蘿。呢邊有咖啡機，有啲醬料。呢邊有嘢飲，有凍飲、果汁、哈根達雪糕。先嚟杯咖啡同埋蘋果汁先啦。再嚟個橙汁 ，good。然後預備晒啲醬料，唔使陣間逐個攞。香蒜魷魚，蒜蓉味好香，夠爽口都 OK 啊。小籠包就好厚皮嘅，都多肉汁，但係啲皮好易穿，一下就夾到穿咗，跟住流晒啲汁。芝麻蝦多士，多士就好薄嘅，唔夠脆，蝦就好少，普普通通啦。鮮蝦腸粉，腸粉就非常細條，得一隻蝦一條腸粉，味道都還可以嘅。蟹子豬肉燒賣，蟹子仲係好彈牙嘅，豬肉都還可以。蝦餃就好厚皮，咁就比急凍點心就好少少啦。葡撻就非常迷你，佢個撻皮個底就有少少黐底，味道都正正常常，唔係太甜。蒜鹽排骨，排骨就夠入味，呢個唔錯啊。流沙奶黃包，好少奶黃，唔係太甜，唔算好流沙嗰隻質感，味道都還可以。豬腳薑，豬腳夠腍，蛋夠入味，呢個正啊！蒜蓉蝦春卷，長短不一，唔夠脆，普普通通啦。黑椒金錢肚，個汁好味，就比較少少辣咗啲，但係個金錢肚就好韌啊。腐乳薑葱牛柏葉，夠爽口唔韌，OK 好食嘅，但係就唔覺有腐乳味。韭菜餃個皮勁厚，厚到好夠飽肚添啊！咁味道就清清地，有少少蝦粒，都還可以嘅。
好彩粟米都正正常常。鮑汁雞腳，雞腳炆到爛爛地，唔係話好爽口嗰隻質感，有花生都 OK 啊。迷你珍珠雞三扒兩撥就搣開咗皮啦，但而家快鏡3倍啊！佢其實都唔算迷你啊，正常發揮都 OK 嘅。陳皮紅豆沙都煲得幾綿，有少少偏甜，啲豆就溶晒，冇咗一粒粒嘅口感咯。炸雲吞啊，呢個夠脆啊，佢都算彈牙啲蝦，呢個正啊。芒果布甸就夠香，少少偏甜，都 OK 啊。最後就食返個朱古力味嘅哈根達斯雪糕啦。Essence 嘅環境同埋服務態度都唔錯，食物質素就中規中矩。我喺輪住買見到每位128蚊，佢逢星期六日或者公眾假期下晝3點至5點任食2小時，所以就買嚟試下啦，都算性價比高嘅。鍾意拍片嘅朋友請記得 CLS， 即係 comment 俾留言俾 like 讚好同埋 share 分享出去，令到更多朋友得到資訊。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，當有新片上架就會收到通知。多謝收看，下次再見。